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Outliers。今日就會同大家講解下呢個 DSE Econ 2017年 Paper One 嘅第16題。循例啦，我哋呢又有個 Supply and Demand Schedules，即係有一個供需表先啦。咁而家政府呢就話要收一個2蚊嘅 per unit test 從量稅啦。逢親係一啲稅同津貼，即係 test 同 subsidy 嘅題目呢，咁我哋呢都要去喐呢個表 quantity supply，即係個供應量呢一行嘅。OK，咁我呢度呢就將即係 QS 呢一行所有數據呢就向右搬咗兩格。點解兩格啊？佢係因為搬兩格呢就代表咗2蚊啊。OK，但係點解向右搬呢？OK，係咪次次都係咁樣嘅呢？就唔係嘅。OK，咁因為佢中意呢，佢將個表嘅 data 即係左右反轉咁俾你都得㗎。OK，即係佢中意可以將13蚊就擺最左手邊。OK，咁你咪會俾佢陰咗咯。OK，咁所以呢，就唔好死背話即係稅就一定係向左定係向右。OK，即係呢個表嗰度。咁呢，你應該咁樣諗。OK，喺稅嘅情況之下，個 producer 生產者喺每一個價格之下，佢願意供應嘅數量會少咗。即係譬如我睇下先，8蚊，OK，咁本身個 producer 生產者咧就肯供應80件嘅。咁但係因為而家要交稅俾政府，落到袋嘅錢少咗，咁所以咧佢肯供應嘅數量咧就會係少咗啦。OK，就會變咗係60件啦。OK，你咁樣去喐完個表，跟住咧先可以繼續做落去嘅。喐完個表之後，我哋咧就比較翻本身個 QD，即係個需求量，同埋新嘅 QS 供應量，咁就可以揾到新嘅均衡點，即係 equilibrium 咧，就係11蚊，同埋90件啦。開始去計 A、B、C、D 啦。咁 A 度咧就問個 sellers 嘅 revenue net of tax，OK，即係賣家嘅除稅後收入。而家 seller 賣家嘅總收入咧就係11蚊乘90件，咁但係啦，因為佢每一件咧都要交2蚊嘅 per unit test 從量稅，咁所以咧就係減翻2乘90，咁最後咧就會得到係810，所以 A 就係錯嘅。然之後就到 boy 啦，咁 boy 度咧就要揾我哋賣家承受嘅稅項負擔，即係個 tax burden 啊。咁喺未有呢個 per unit test 從量稅之前呢，咁呢個 seller 佢每賣一件落到袋嘅錢呢，就係等於10蚊嘅。咁但係有咗呢個 per unit test 之後啦，咁雖然咧表面上都係加價到11蚊，咁但係因為咧要交2蚊稅俾政府，所以實際佢落到袋嘅錢呢，就只係9蚊嘅啫。咁佢以前佢落到袋嘅錢係10蚊，而家只係9蚊，咁即係咧就會係少咗1蚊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呢個 seller 佢嘅 tax burden 咧就係1蚊乘90件，就會係等於90蚊。咁所以 boy 咧就係正確答案啦。雖然我哋已經計到 boy 係正確答案啦，咁但係我哋咧亦都需要去計埋 C 同 D。睇下 C 同 D 咧係咪真係錯嘅，同埋點解錯嘅。咁首先 C 咧佢咧就要去問你個 total tax revenue 總稅項收入係幾多。咁呢個 per unit test 從量稅，咁咩叫從量 per unit 啊？即係逐件收2蚊咁解咯。而家啦，佢又買咗90件，咁所以咧佢總共收咗嘅稅咧就係等於2蚊乘90，就係180。於是 C 咧就係錯嘅。最後 dot 啦，dot 咧就問呢個買家，即係個 buyers 嘅 total expenditure 總支出。非常簡單啦，每件呢係11蚊，佢買咗90件，所以就係990。咁留意呢條題目所講嘅呢，就係話佢係下降咗40蚊，即係英文呢就係 decreases by 40。OK，咁所以呢，其實我哋計到呢個990呢係未完嘅，我哋呢係要同我哋未有呢個稅之前去做比較，先知呢佢係即係轉變咗幾多嘅。做一個轉變嘅做法呢，就係新減舊。咁而家新嘅就係990，舊嘅即係未有稅之前呢，咁就係將佢個均衡價格 equilibrium price 乘以個均衡數量 equilibrium quantity，咁即係10乘100係1000。OK， 新嘅係990，舊嘅係1000，所以咧佢係下降咗10蚊，而唔係下降咗40蚊。咁所以 dot 咧就係錯啦。咁呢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歡迎 like 加 share。
想睇更加多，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專頁 Outline Economics。咁大家如果有乜意見呢，就請喺下面留個 comment 話我知啦。